Hello，新產品，開翻陣燈先。新產品，今次叫做 Signature Class，咁都係 Tops 嘅產品啦，係啦，又係以新人嚟做賣點啦。咁我就喺全灣通用買咗2盒嚟玩嘅。咁今次有42張卡啦，一共6包，每包7張咁樣。咁我覺得就幾靚嘅個設計，係啦，幾乾淨，因為佢其中一半係白色啦咁樣。咁上次都幾開心嘅，上次呢個係我第2盒啦，上次嗰盒就有 LeBron James 啦咁樣。係啦，不過就呢啲盒仔呢，就唔會太大期望嘅，有就係錦上添花。即係如果有張限號啊，或者有張簽名啊咁樣，其實就已經好好啦。所以玩呢啲盒呢，就唔好抱太高期望，咁個人會開心啲。如果唔係呢，成日都諗住咧細細盒就中大獎呢。係啊，咁就會唔開心嘅。咁你見 Tops 都冇乜誠意啦，係啊，呢個入邊有冇字啊咁樣，咁啲卡就咁擺呢，其實係可以彎嘅。6包，每包7張，係啦，感覺即係佢都係畀大家玩下啫，不過價錢又唔係平。唉，好啦，咁我哋就嚟睇一睇最新嘅呢一個，影張相先啦。好，咁就有個 Haliburton 喎，睇一睇啦。係啊，呢個就我講今次嘅設計啦，就係1分為2呢，一邊係白色，睇落幾乾淨。右邊就係呢位球員佢當年嗰個選秀次序啊。咁譬如呢張係 Cameron Johnson 啦，佢喺當年呢就係第1輪第11 pick，即係話佢係一個高順位嘅球員啦。係第11支球隊喺第1輪呢就揀咗佢啦。咁好唔好呢？明智呢，當時個經理嘅選擇係啦，咁就睇呢位球員呢幾年有冇發揮啦，咁樣係啦。咁所以整體都幾靚啦。係啊，咁佢而家就去咗金塊嘅，好似未攞過冠軍咯，係啦。First pick，round 1 11 pick。咁陣間就可以睇到佢係咪狀元啦。係啦，咁呢個都係第一輪，但係佢就係第26個 pick 咯，係啦，第26支球隊揀中佢嘅，即係都揀得唔錯啊。係啦，咁而家嘅東岸總冠軍啦，係咪？東岸總冠軍，當年呢就唔係好得到人欣賞嘅，所以佢係呢第2 round 啦，第33 pick，其實都好後啊。即係 NBA 一共係30支球隊啊嘛，係咪？咁所以，但係而家佢係紐約隊嘅明星後衛啊，係咪？所有得分都係由佢包辦，所以當年就冇一個伯樂識得賞識啊。係啦，咁啊，你見好多都係 round 1啦，咁好可惜。好，Haliburton 係啦，當年都係第1 round 啦，第12 pick 係啦。冇記錯，Haliburton 呢開始係帝王隊嘅，就唔係溜馬隊嘅。咁呢張係叫做特別少少嘅閃啦，咁就擺咗喺最後，係啦，銀閃。咁呢張係靚仔嘅。好，第2包，咁可能我要開快少少咯。大家都想要嘅 Cooper Flag 啊，仲要係 Pure，nice。影張相先。好，睇一睇啦，係一個幾特別嘅parallel 啊。
係啦，咁啊 KD 啦，好多人鍾意佢啦。佢當年咧就係交翻角度先，係啊，第一 round 第二 pick，OKC 揀咗佢，咁啊證明當時嘅球員經理就好有眼光啦。咁當年邊個喺 KD 前面咧？咁要查翻資料先知啦。好，我哋嚟睇呢張 Cooper Flag 啦，得得，哇，靚啊！好，咁就係今年嘅新秀狀元啦，Rookie of the Year 啦，係啊。咁加上呢一個好似編織啊、藤織嘅背景啊，好靚啊 Cooper Flag，係啊。咁呢啲 Cooper Flag 第一時間就翻個圖先啦，耶，開心。OK，第三包，咁佢將啲最靚嘅卡擺喺最後，咁即係，咁呢一盒有 Cooper Flag， 可能其他就麻麻地啦。Nolan、Trawi、好，見到張比較特別嘅橙色啦。係啦，Ingram 當年都係Round 1嘅第2 pick 啊，都係個高順位球員。好，Caruso，咁呢一張就特別版啦，呢度就冇寫佢係第幾 pick。點解咧？唔通佢係之後 G League 嗰啲打入 NBA 嘅？我呢個先查一查。好，咁啊，特別卡就嚟到呢個啦。今年嘅新秀啊，第一 round 第19 pick，都睇一睇，期待佢嚟緊嘅表現啦。Grayson Allen， 好，字母哥。嗱，字母哥咧話晒 MVP NBA 總冠軍，當年咧可憐啊，第15個順位，即係有14個人排咗喺字母哥前面，呢個咪就眼光咯，冇眼光。LeBron James 當年嘅狀元啦，Round 1 Pick 1，靚，整返個字出嚟影下相先。嘿，LeBron James 梗係要擺出嚟啦。嚟兩個狀元 ，Grayson Allen。第五包，喂，有張特別啦，呢個有，呢個係 Con Apple 喎，3分王喎，今年又係新人一陣嘅球員啦。哇，好期待後面嗰張啊，靚啊！好，嚟啦。Kevin Love 之後嚟張，得得，哇！呢個格仔，但係就冇閃咯，就一張銀色嘅反光 reflector， 叫做咩 ？After Image， 咩叫做 After Image 啊？After Image， 影完相之後，好英文唔好，最尾一包。佢香港啲
Breaker 叫佢三哥，E 哥就叫三哥。好，睇一睇最後一包啦。哇！有張閃靈靈嘅卡喎。Wemby，Wemby 啊，又係狀元啊。Round one pick one。我呢度好多個狀元啊。哇！呢個灰熊隊未來嘅球星啊 ，Coward。嗱，呢個格仔閃就同啱啱 Con 嗰張唔同啦，呢個真係閃嘅。最尾係 E 哥。呢盒唔錯喎。我上次嗰盒都 OK 嘅，有LeBron James。OK，咁呢個就係最新呢一盒。咁我都未必會再玩呢款啦，係啦，係咯。